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oby Studio。今日呢，我就想介紹呢排個 server 更新啦。大家都見到呢排冇拍片啦，因為點解呢？咁其實我唔知點解今次有到個程式出咗問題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拍唔到片，拍咗但係即係冇咗咯成條片，係啦。咁大家見到後面都好似勁多好多嘢咁啦，係啦，一睇就知唔同咗啦。咁上次我就出咗一條片呢，就係講我喺商務買本書啦，係啦，幾搞笑嘅。咁呢個就我個頭啦，都講過噶啦。咁呢度我整一條路出嚟啦，係啦，已經。咁遲啲呢，我會喺呢邊呢，直接最嗰邊呢會起間屋噶啦，起緊噶，大家見到。咁跟住狗仔，唔係貓仔，黐線狗仔，狗仔你去呢邊啊？你係貓仔。咁呢個條例咧係我整嘅，因為呢個書包係我嘅。咁所以係啦，咁不得破壞啦。咁呢個只係我同 GTA 一齊玩嘅啫，係 GTA 111，OK？嗱，咁呢邊就屋企啦，咁呢邊就係商場，村民都好勁。咁呢個就上次嘅商務書店啦，咁帶大家睇下啦。咁上次都係 Minecraft 書一本70啦，一套係280啦。咁跟住我哋再睇下啦，睇村民 BB 新書啦，即係都係假嘅，舊書都係假嘅。咁你收銀員，個收銀員都轉咗，因為上次呢，我見到呢，我遲啲會出翻條突擊新聞報道，大家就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呢叫愛心寵物店啦，睇寵物都好好睇寵物 ，cat 就1200，狗就1400。呢邊睇寵物，嗱，狗係得好少嘅啫，得一隻嘅啫。我唔知佢哋係咪即刻走出嚟嘅。咁上邊個收銀員係啦，呢個就係 Toby Cake Shop， 幾多錢呢？就80蚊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就係老闆，但我呢個我請嘅人嚟，面具欺店。咁點解叫面具欺店呢？佢係 GTA 111嘅呢間鋪頭，咁全部都係賣面具噶啦，28蚊個冇寫。你睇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頭。仲有你，跟住呢間呢就係 party 店啦，但係未起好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冇名牌。咁你見到咁大 T 就應該係呢啲註冊嗰啲嘢啦 ，TBY 國註冊屋，請註冊啦，入邊就寫住咗，跟住。嗱，呢啲俾你等位㗎啦，即係等嗌名咧就出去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入去會員專用，唔係會員職員專用。咁你喺度同你講 passport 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就想講話咧，你哋如果GTA 111入嚟呢個書反要 show 呢本書俾我睇嘅，因為佢呢個書就代表 T 國嘅 passport 啦。我出翻先。咁其實呢排嗱呢個呢就係咩嚟嘅？村民嘅嘟嘟區啊，即係佢哋村民呢，有啲心心喺上邊，就代表佢哋中意。嚟睇下而家有冇現場直播先。嗱，其實佢哋勁 spawn 得多，村民多到有鐵人2隻添，真係唔明我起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嗱呢邊起緊間屋啦，淨係起咗呢度啫，有時間再起㗎啦呢個。咁呢嗰邊嗰個叫 Toby Village， 係呢度爛咗一忽。之後狗仔 sit good boy，don't kiss me。跟住咧呢度商鋪啦，咁呢個叫地獄餐廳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冇乜點變嘅。再重新講多次，嗰邊會繼續起嘢，但係唔係而家。嗰邊就我屋企啦，嗰邊坐車過啦就，其實行過去都得嘅。飛過咧就，咁可以坐車過嚟嘅。呢度就係嗰個車個路軌嗰度啦，咁跟住好簡單嘅啫。咁啊瞓覺嗰支，Oh my god！ 我唔記得咗唔可以瞓覺。Jesus！No my god！ 有 lava， 呢度要禁地啦，變成。禁地啊！我唔好跳落lava，今次真係好大劑。
呢個封，唔係呢條，係呢條線，全面封鎖就要 check，OK， 封鎖咗啦，係啦，check， 搞掂啦，我嘅屋企好幅畫同埋 no， 咁其實咧喺我喺呢個世，我鐵人翻咗嚟，做咩鐵人？我就想講話咧，呢個 server 係主要用鐵，即係呢個商場嘅 server，呢個 server 入邊嘅商場主要係用鐵嘅。咁點解你見到呢間鋪頭嘅呢一個角位咧？有呢個咁嘅嘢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咧有一次就唔小心喺波蘭做啦，咁啊其實想做翻個紀念，我曾經打爛過呢度，但係又唔想咁空咗一橛咁所以我整咗嚿嘢喺度。係啦，我真係曾經打爛過，我覺得，但係都唔顯眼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呢間鋪頭係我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今日嘅時間奶都自己嚟啦。咁咧，下一集我哋繼續咧同 GTA 一齊玩啦，係啦，一齊玩捉迷藏，即係捉人2啊，係啊。咁係啦，下一集再見。唔係，等陣講錯咗，就記得喺我條片下面多啲留言啦，仲有訂閱我 channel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